你知唔知原來紐西蘭都有出產黑松露，而且唔係淨係喺餐廳食咁簡單，而係可以跟住識揾松露嘅狗狗一齊走入去松露林，親手掘松露。今次我哋就嚟體驗真正嘅 truffle hunt， 睇下最後有咩嘢收穫。喂，早晨啊！早晨。我哋今日嚟到呢度咧，我哋又試嚟到台灣架呢區啊。係啊，事隔幾個禮拜。幾個禮拜我哋又嚟台灣架，咁搞乜鬼咧？點解我哋成日嚟台灣架咧？咁今次我哋就唔係喺台灣架或者慢慢嗰路嗰邊行嘅，而我哋行遠少少去呢個叫做 Tepeque。呢度係附近比較出名就係奇異果嘅，好多奇異果園啦喺附近。咁但係咧就無意中咧就俾我揾到呢笪咁嘅好地方喎。咁呢個咩好地方咧？呢個就叫做 Truffle Wood，Truffle 即係松露啊。松露啊！咁呢個就係松露林嚇。咁嚟到松露林咧，當然就唔係本地松露咁俾你亂咁掘啦。亦都唔係掘完俾你帶翻屋企。係咁我哋就發現呢度有個活動，咁就可以過嚟咧參加一個團，一個叫 Truffle Hunt 嘅團。咁我哋呢個團咧就主要有一個活動，就係林主啊帶埋佢隻狗嚇，咁啊帶我哋入去掘松露。咁隻狗就會喺度聞松露啦。如果佢發現有松露嘅時候咧，就我哋可以去掘嘅。咁掘就唔係俾我哋帶走嘅，純粹係體驗下嘅啫。俾翻佢。係啦，俾翻佢再賣翻俾你啊。咁就去完呢個樹林掘松露之後咧，咁我哋就會有一個茶點招待啦。咁啲茶點都係加咗佢一啲松露嘅製品落去咁樣。係。咁就可以再試下。咁我哋而家就等緊個團出發啊！咁我哋一陣出發，再睇下有咩嘢玩。好。哇！正式出發之前，場主先同我哋講解下松露係點樣生長嘅。超簡單咁講，松露其實係一種生長喺地下嘅真菌。當菌絲接觸到呢度嘅橡樹同榛子樹嘅時候，松露菌絲就會依附喺樹根上邊開始生長成形，成為松露啦。松露就有黑鑽石之稱，價值不菲，所以入場之前呢，我哋都要先為鞋底消毒。正式開始揾松露嘅時候，我哋亦唔可以成班人一齊跟住狗狗咁樣入去個叢林裏邊，因為太多人行過呢，可能會增加踩爛松露嘅風險，亦會對土壤造成壓力。所以每次只會安排一位團友跟住狗狗搜索，當狗狗有發現嘅時候呢，就會先插支旗仔做記號，等大家之後呢，再一齊過去掘。掘松露除咗靠手之外呢，亦都要靠個鼻嘅。埋有松露嘅泥土咧，會帶住淡淡嘅松露香氣，所以聞到越濃咧，就代表越近粒松露。不過掘嘅時候咧，就一定要好小心，要慢慢一層層泥土咁撥開，因為一旦掘爛咗粒松露啊，價值咧就隨時只係剩翻原本嘅1/4。哦。我覺得似生蠔味都係。唔係。哇！咁快你又掘到個松露出嚟啊？係啊係啊，都有啲重量喎。係啊。比起頭先做 demo 嗰陣時嗰啲係重啲嘅。頭先場主就過嚟睇到我哋呢粒咧，佢話呢粒係 A grade 啊。係啊係啊。咁點樣分 A grade 咧？最緊要就係一粒靚嘅松露，佢表面冇窿冇剩啦。有窿就即係有蟲蛀啊，或者其他問題啦。其餘就係睇佢重量啦。佢話呢粒大概20 gram 咁樣嚇。咁所以 A grade 嘅，如果啲 A grade 嘅咧，就要50 gram 樓上。最高係咩 grade ？50 gram 樓上咯。最高係 AA 定 AAA 啊 ？AAA 啊。咁啊，同埋佢形狀都有影響嘅。雖然形狀就唔會影響佢嘅味道。啲人食嗰陣時都係刨嚟食㗎啦。咁但係啲人都係為咗好睇啦。所以如果你圓咕碌咁樣掘出嚟咧，就會賣貴啲嘅。係。
人生第一粒松露啊！你覺得係咪？哦，係啊。其實佢嗰陣時已經係好表面㗎啦，佢一粒嘢好容易掘嘅啫。食就食得多啊！只係小心啲，唔好整傷佢。係啊，大佬人哋圓咕碌咁樣，你掘爛咗嚇。係啊。頭先場主都話啦，如果啲松露有瑕疵嗰啲咧，可能爭4倍價錢啊，同冇瑕疵嗰啲，真係爭好遠。如果你掘下嘈爆咗佢咧，咁哇大鑊咯！邊度話睇唔到嘅？哦，細粒佢，細粒喎！有蟲喎，有蟲窿喎！哦，哇！呢個係我哋今日全場掘到最大嘅一嚿啊！雖然形狀有少少古怪真係好大粒喎，同埋都味都幾濃烈喎！哇，好過癮啊！幾巨型！有咩味啊？呢個都係嗰啲味嚟嘅，但係就強啲嘅。你其實聞唔聞到松露味啊？唔似我哋平時食嗰啲松露嗰啲松露味咯。我聞到係啲泥土味，又係梗係有泥土味啊！同埋啱啱新鮮掘出嚟，同埋生蠔味咯。可能嗰個 owner 佢本身訓練開，可能聞慣佢聞到啦，但係我係真係聞唔到喎。但係我頭先掘唔係嘅，有嗰啲真係聞到味嘅。你控個頭埋聞啲泥咧，真係有味嘅。頭先我掘嗰個吉嗰度掘唔到嘢咧，我聞極都冇味其實。但係佢話隔離嗰度有，即係佢紅色三極嘅啫。係有味嘅嗰啲就。好，我哋今日活動嘅第一環節啊，掘松露體驗就完結啦。係冇錯，都幾得意。我掘到一粒 A 級喎，我掘到一粒有蟲蛀嘅。嚟到掘松露嘅策略咧，我覺得就你揾啲比較遠離群眾嘅旗仔咧，就可能會好啲。因為佢隻狗揾到松露咧，咁我哋會插啲旗仔喺地下嘅，咁之後先開始掘嘅。係。咁如果啲旗仔黐得太埋咧，我驚隻狗係咪俾隔離嗰啲出咗啊？咁樣係以為有2粒，其實得1粒嘅啫咁樣。咁冇謂，所以揀遠啲少少，咁隻狗出錯嘅機會就好低，因為場主都話隻狗其實冇乜幾好出錯嘅。係。送隻狗。係。咁我哋而家又掘完啦，咁我哋就翻入去攤茶啊！而家。係。好，睇下有啲咩嘢食先。我哋身後呢隻大肥豬啊，咁就係場主養嘅，佢諗住呢個揾松露咧，就通常豬好啲啊嘛。咁佢頭先就形容呢個係一個 fail project 咁冇計啊，訓練唔到佢揾松露啊，唯有繼續養住佢啊，可能就係諗住養越肥大。係啊。咁就喺後邊嚇，咁都好啊，好食好住咁樣。係咯，隻豬都幾開心啊，又唔使翻工喎。頭先摸佢，又唔使做嘢喎。頭先摸佢咁樣，下眯隻眼咁喎。係咯。好過癮喎，好似貓咁咯。咁我哋睇完呢個 fail project 咧，咁我哋行翻過去啦。而家係睇下有咩茶點食先。呢個先係你嘅重點啊，係咪？我哋而家又開始食嘢，係咁我哋就一台人啊，頭先嘅團友一齊聚餐啊，所以我哋唔係好方便影嘢，你都唔記得咗影嘅，興奮啊！時間食咗隻蛋啊！咁我哋都食緊呢啲嘢啦，咁萬物皆松露啊呢度，有松露牛油啊，松露醬上個擺喺隻蛋上高啊，松露芝士啊，鹽都有松露啊，咁我哋就食先啦嚇，食平呢包我哋就 skip 啦。最後一道菜甜品啊，松露雪糕，覺得點啊？好有松露味，雖然咧甜嗰啲個雪糕，但係好有松露味。個雪糕咧其實咧就唔係好夠，同埋甜得滯，但係佢係有松露味嘅。
OK 嘅，幾好味，但係都幾得意嘅。你去掘完蟲之後，跟住食一餐蟲露全餐咁。頭先我哋掘到嘅蟲露咧，全部拎晒出嚟，咁啊劏開佢。咁有啲一劏開咧，裏邊有窿啊、唔靚啊、空心啊，嗰啲就唔係好掂。咁就劏到呢粒好靚啊！裏邊係冇嘢，完全實心嘅裏邊。密鋪啊！咁呢粒咧，佢就話可以拎出去賣。咁其餘嗰啲咧，佢又當然會抌咗佢啦。佢可能有排碎佢啊，或者做其他唔同嘅製品啊咁嘅。好啦，食飽啦。咁食完呢一餐之後咧，就結束我哋今次嘅蟲露亨廷之旅啊！好滿足啊！咁最後呢個茶點環節啦，其實佢啲嘢都幾富喎。係啊，都好多嘢食下。雖然佢唔係一個正式嘅 lunch 啊，啲茶點啊，有啲麵包啊、cracker 啊，但係有啲芝士啊咁樣，但係都係全部都係滿滿嘅蟲露啊。係啊，佢烚蛋。係啊，隻蛋有啲有個醬喺上高，有啲蟲露啊，啲茶麵包嘅牛油啊、honey 啊、芝士啊嗰啲全部都有蟲露喺裏邊嘅。唯一冇蟲露咧，就係佢啲生果。同埋個朱古力嗰粒。同埋咩啊？佢最後甜品係一個蟲露雪糕啊，又係蟲露啊！一餐滿滿蟲露嘅一餐啊，非常之唔錯啊！如果你係一個蟲露控嘅人咧，我覺得都幾開心嘅呢一餐。雖然唔係話大魚大肉咁樣。呢個行程咧，其實佢係咪一年四季都有㗎？呢個咁樣。梗係唔係啦，蟲露季先有啊嘛。哦，即係呢幾個月嘅啫喎。呢1-2個月㗎咋係啊，蟲露季就係即係紐西蘭蟲露季就係呢個初冬嘅時候啦。咁呢個 Tropical Hunting 嘅活動咧，其實就喺上個禮拜先開始啫。咁原來以外應該係去到我諗佢維持6個禮拜到，我記得係6星期。係啦，咁就所以如果你對呢個有興趣咧，見到咧就要報名啦。因為我哋今次呢團咧其實都 full 嘅。我報名嘅時候咧，其實都有幾團已經 full 咗㗎啦。係。咁我哋就完成咗呢個團啦。咁最後一個環節咧，當然就係購物啦，係咪？咁呢度就佢都有賣一啲少量嘅蟲露製成品啦，蟲露油啊、蟲露豉油啊，仲有啲唔知咩嚟。係蟲露蜜糖，跟住蟲露鹽。係啦，好多嘢啦。咁到呢個噴錢嘅環節啦。咁我哋而家就過去睇下先。咁買完嘢咧，咁我哋應該今日嘅行程就結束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完成啦。去買埋嘢之後咧，我哋就離開。今日係咁先，拜拜。